首先就係呢一個 Ariel 盒啦，喺東京海洋迪士尼度買嘅。咁佢入邊係用嚟裝糖啦。一開始我以為佢唔好食嘅，但係原來食落去都唔錯啊，係波子汽水味嘅。之後就係呢一個喺 Alice on Wednesday 度買嘅一個盒啦，入邊都係用嚟裝嘢食嘅。咁我其實覺得佢有啲似麵包，但係其實佢係餅啦。咁去親呢一啲店呢，其實都唔係好自在，入邊有啲咩啦，係自在個盒嘅啫，都係因為個盒靚啦。我諗你都一樣嘅，咁佢非常之細心啦，連個舊冚嗰個地方佢都有裝飾到啦。之後就係一個東京海洋迪士尼15週年嘅一個盒啦，入邊都係放朱古力，呢度就放朱古力。咁佢入邊俾我食晒啦。咁睇完啲嘢食啦，就睇翻啲文具少少嘅嘢啦。咁今次買咗好少啦，佢因為我冇叫我去買，但係佢都係買咗4卷，好似係4卷。之後呢一款呢，就喺100円店度買嘅。我初初以為呢，佢哋唔係啲質地呢，可能唔係好黐啦，但係其實佢哋都黏力都幾強下。之後就扭咗一個蛋，唔係2個蛋。咁2個蛋呢，其實好無聊啊，啱啱咁樣係咪？喊出嚟啦！呢個蛋係扭唔到嘅咯，咁但係會扭翻㗎，咁就扭咗藍色呢一個先啦。咁呢個蛋呢，就係角落的生物嘅其中一隻啦，用處就係夾嘢，係啊係夾嘢。我就想要第3隻啦，但係扭唔到，因為好貴，咁就冇再扭啦。終於到呢隻啦，咁佢個蛋字呢，係根本就唔明佢寫咩咯，所以我係拆開先知，原來佢係一個印嚟嘅。狐狸印，好啦，玩完啦。咁呢2個口金包呢，就係我同我家姐一個嘅，容量都唔錯啦。我最近拎咗佢出街嚟用嘅。之後就係呢一個角落的生物嘅袋啦，咁又係我同我家姐一人一個嘅，咁佢容量都好大啦，咁我之前拎過出街呢，唔錯咯，我覺得。之後就係一個喺奈良度買嘅散紙包啦，其實有冇人覺得佢似鬆弛肉呢？本人係覺得非常之似。又係貼紙啦，係角落嘅，好普通啦。特別嘅嘢嚟啦，就係呢一個生日卡。雖然我冇生日啦，但係我家姐買咗俾我嘅，因為佢立體卡真係好靚。咁入邊就有2隻款啦，一個就係 Ariel， 一隻就係 Alice。咁我唔知佢幾多錢啦，好似係40幾張定20幾一張呢，我唔好記得。但係真係好靚咯。之後就有堡壘啦，咁有2本嘅。之後就係呢一本啦，就係比較偏旅行嘅，咁佢有唔同嘅格式啦，空白橫間格仔。又是角落啦，咁我同我家姐都有唔同款嘅，咁佢就幫我買咗呢一款啦。咁佢弟弟咧都有啲公仔，同埋紙質就好滑咯。重頭戲嚟啦，就係呢一本 schedule book 啦。咁我家姐俾我揀嗰陣呢，我係見到有款呢係成部都係 Alice 噶，咁我冇揀到啦，因為佢嗰個 Alice 嘅顏色呢好粉紅，成本都係粉紅色嘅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呢一個啦。咁佢呢一本都唔錯啦，入邊有好多個角色嘅，咁都係我中意啦。佢有呢個書籤啦，我好中意嘅。又一個普通啦，就係鬆弛肉嘅。重點
又嚟啦，就係呢一個 Alice 香水。咁佢唔係淨係得個殼啦，即係唔係得個靚字啦。咁其實佢都幾香嘅，我噴過。咁其實我中意玩呢啲咯，你哋唔好鬧我。咁就係呢一個筆袋啦。咁佢可以裝筆之餘咧，又可以裝計數機咯，嚇親！哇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咩嚟嘅咧？就係 Alice on Wednesday 度買嘅呢個樽啦。咁其實入邊嘢飲嚟嘅，係飲得嘅，好似係嗰啲碳酸飲品。其實我成日口窒㗎，唔好介意。之後又係 Alice on Wednesday 度買嘅一包嘢啦。就係一個鎖匙扣啦。咁我同我家姐一人有一個嘅。咁佢買嗰個咧咁啱係我中意嘅咯，所以我哋忽然之間覺得我哋好夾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啦。咁 yes 呢個就係我嘅，又係 Alice 嘢啊。咁呢個咧就喺 Disney Store 度買嘅一個 file 啦。佢勁就勁在咧，佢係一個 file， 但係兩個用處咯。拆出嚟睇下先啦。表面揭呢層咧就係基本 file 嘅用處啦，咁佢後邊嗰 file 咧就係即係唔會跌出嚟嘅咯。之後就有一個勁的式嘅 file 啦，我都唔知用嚟裝咩嘅。之後其實仲有啲喺呢個袋啦，不過都唔介紹啦。